我屋企個老公唔係我老公嚟嘅。我唔係好明喎，你講清楚啲。你哋嘅禮 Sir 幫我揾翻我個老公，同我老公一模一樣嘅咧。但我翻到屋企就發覺，同我老公一模一樣嘅老公根本就唔係我老公嚟。禮 Sir 幫你揾翻個老公，個老公樣同你老公一樣，不過你發覺呢個老公唔係嗰個老公，佢根本就唔係我老公。咁你真係懷疑呢個類似老公嘅物體唔係老公？咁上下咯。咁你應該揾禮 Sir 啊嘛。我打個電話揾禮 Sir，點知有個唔係禮 Sir 嘅禮 Sir，話而家呢個唔係我老公嘅老公，係我老公喎。呢個唔係禮 Sir，禮 Sir 扮禮 Sir 話俾你聽，呢個唔係老公嘅老公，係你老公。咁上下咯。嗱，咁我有一個建議啦。嗱，你翻屋企咧，沖個靚嘅熱水涼，又飲杯熱牛奶，聽朝瞓醒覺咧，揾阿禮 Sir，你發覺嗰個唔係老公嘅老公咧，就嘣聲變翻係老公噶啦。連你都懷疑我啊？連你都唔信我啊？你以為我發神經噶？咁上下啦。佢真係假噶？我都係假噶。其實我劉德華扮噶。而家年30晚啦，12點半啦，1點添，年初一係。總之係新年快樂，大家龍馬精神係咁先啦。喂，我未講完噶。拜拜。